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 Tiger。首先想問大家一個問題啦，大家平時係會點樣處理自己一啲唔要嘅嗰啲生活物品咧？譬如話係一啲唔着嘅衫啊，換新家私、新電器嘅時候，啲舊家私電器要點樣處理？係咪會直接抌咗佢咧？定話係揾方法將佢係轉手賣俾人咧？係咁香港嘅話啦，而家好似係最近呢一兩年啊，有一間日本嘅舊衫平台啊，一間實體店就喺香港度開咗間分店咧，叫做 Second Strip 啊嘛係。咁嘅話咧就可以相對比較容易去賣衫啦，係。咁但係咧啲家私電器嗰啲嘢要點樣處理咧？香港相對就好似比較困難啦，係嘛？可能就要靠一啲網絡上面嘅社群啦。澳門嘅話咧，呢啲咁樣嘅實體店就更加係冇啦，就相對比較麻煩嘅係應該。咁但係咧喺日本嘅話咧，做呢一樣嘢就會比較容易啦。無論係網上邊嘅平台又好，或者係實體店都好啦，都好輕鬆、好簡單地就可以賣到自己一啲身邊唔要嘅嘢，好容易就會做到呢個係斷捨離呢個行動啊！即係有時候啦，你明明想斷捨離係將自己身邊唔要嘅嘢清走佢啦，咁但係有時候咧，你揾唔到下一家想要接手或者係冇渠道係俾你放出去嘅時候咧，你又唔係好捨得將佢直接抌落垃圾桶嘅，咁樣可能就會慢慢就放咗喺身邊，就慢慢越積越多咯，啲雜物可能係會。咁啱先最近咧，我哋執屋嘅時候就發現好多一啲唔要嘅嘢，譬如話係舊衫啊，同埋係有一盞唔要嘅燈咁樣啦。咁就趁呢個機會咧，想要拍條片，想要同大家講下喺日本係賣呢啲嘢嘅時候可以賣到幾多錢咧？賣啲衫出去嘅話，一般嚟講咧，我哋係會喺呢個網上平台 Mercari 嗰度賣嘅，賣衫啊，或者係一啲動漫相關嘅嘢啊、家電啊，都其實係幾好賣嘅，賣到唔少錢嘅都可以係。咁不過今次咧，我哋係決定去實體店嗰度賣嘅係。咁衫嘅話咧，去實體店嘅話咧，除非你係一啲名牌嗰啲嘢啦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可能就會比較平啦。咁啱先我哋執出嚟啲衫咧，又唔係話啲咩好名貴嘅品牌嗰啲衫嘅時候咧，就嘗試係攞出去店鋪嗰度係變賣啦。咁最近我哋個廳咧係買咗盞新嘅燈啊，係。咁呢盞燈我覺得幾得意嘅，感覺上好似係有3隻 UFO 喺度半天吊咁樣啦，係。咁之前嗰盞燈咧，因為都係吊燈嚟嘅，咁但係咧因為吊得比較低啦，我經過嘅時候咧，通常都係會冚頭嘅。咁困擾咗好耐嘅時候咧，終於最近就決定係買嗰盞新嘅燈啦，係。咁舊嗰盞燈咧就係喺呢度啊，呢一盞咧係我哋之前喺呢個 IKEA 嗰度買嘅，係。我記得買嘅時候係大概4-5千 yen 左右啦，呢盞燈，一盞咁樣嘅燈啊，唔知可以賣到幾多錢咧？仲好新淨嘅其實。跟住咧呢邊啲衫咧就係 P 太執出嚟一啲唔要嘅衫嚟嘅係。咁呢啲衫咧其實係之前屋企人過嚟嘅時候咧帶過嚟俾阿 P 太嘅。係唔知邊度買嘅衫嚟嘅，喺澳門買嘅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呢一件衫咧係嚟自 Bossini 嘅，同埋其他嗰啲呢啲係睡衣嚟嘅。咁仲有件褸啦，同埋一啲唔係好啱阿 P 太用嘅一啲頸巾。咁擺咗喺度咧，其實着過1-2次就覺得唔係好啱身啦，跟住就擺咗喺度，擺咗好耐噶啦係。都冇着過，咁但係呢啲咧，你個 Bossini 放喺日本嘅嗰啲網上平台度賣咧，應該就賣唔出㗎啦，因為就唔知道係咩品牌嚟㗎嘛，日本人呢啲嘅話就應該都賣唔到幾多錢，咁所以咧就決定攞出去嗰啲實體店度賣咗佢啦。跟住呢度咧係有個手袋，係我屋企人俾我太太嘅，咁係屋企人佢用完之後唔用，跟住俾我太太用咁樣咯。亦都係唔知一啲咩品牌嘅袋嚟嘅，其實冇品牌嘅，用到殘舊舊咁啊，都未算殘舊嘅，都仲係好新簇簇嘅。咁但係阿 P 太咧都係啦，用咗1-2次之後就唔用啦，其實就冇用到啊。因為其實當初咧點解會攞咗嚟咧？即係當時如果唔中意嘅話，或者唔用嘅話，直接同屋企人講話唔要咪得咯。咁但係咧。屋企人就話咧，難得買咗或者係都唔用啦，俾你哋用啦，擺喺度啦，係你哋唔用再抌咗佢啦。好似就咁樣嘅狀況之下咧，就好難拒絕嘅情況，所以就接收咗咯。係啲衫又係，即係我屋企人係好中意幫我哋買衫嘅。之前都講過啦，唔好買啦，係你又唔知道我哋咩 size， 同埋唔知道我哋中意啲咩衫，係咪亂咁買衫買完又唔着。我哋唔要嘅話，你又唔知道點樣處理，咁就好難做啊嘛，係好似。
咁樣就所以咧屋企人都聽咗我講之後咧，就冇再幫我哋買衫啦。之後跟住仲有個袋咧，呢個袋咧係 NSB 嘅，係咁講起上嚟呢一樣嘢咧，我哋之前喺網絡上面買嘅呢個 NSB 嘅袋咧，好似係買咗幾千蚊嘅咋，幾千蚊當時以為係真嘢啦。咁佢係寫到明係真嘢嘅，喺一啲二手平台嗰度，即係以為人哋買咗翻嚟唔用，所以就平價賤價賣出去啦，以為係真嘢。咁但係用下用下咧，因為見到佢呢啲位咧喺度甩晒色、甩晒皮，咁佢講到明話係真皮、真牛皮嚟嘅，咁但係真皮嘅話就唔會甩色㗎啦，係咪？咁好明顯啦，應該係假嘢嚟嘅。但係佢入邊咧，佢標籤係寫到明係 NSB 同埋係 Made in Japan， 唔係 Made in Japan， Made in China 嘅，係不過就係寫到明係 NSB Japan 咁樣樣咯。唔知攞去賣會唔會賣到錢啊？咁樣嘅話，如果賣假嘢嘅話咧，會唔會係涉及到刑事犯法咧？呢個都有少少驚啊。係不過攞出去先算啦。係跟住上嚟2樓呢邊睇下我個衣櫃咧，其實都有啲衫咧係唔要噶啦。呢度有啲褸咧係1-2年冇着過噶啦。係咁不過咧，因為而家春天嘅關係啦，你買呢啲冬天衫嘅話咧賣啊，應該話就賣唔到錢嘅，應該啲鋪頭應該係唔會收嘅。收嘅話都可能係賤價，咁所以咧褸嘅話咧，趁冬天之前攞出去賣會好啲咯，應該係。即係呢一件嘅話咧，之前返工嘅時候成日着咗2-3年嘅啦，係咁，但係咧最近呢1-2年都冇着，冇機會着啊，或者係襯唔到而家嘅衫啦，咁所以就擺咗喺度好耐冇着過啦。跟住啦，呢度咧係有個電飯煲咧，又係唔用噶啦，我哋，因為我哋而家咧係用瓦煲嚟到係煲飯噶啦，電飯煲咧就擺咗3-4年噶啦，已經係，咁係洗乾淨嘅，洗乾淨噶啦，都決定攞去實體店嗰度賣啦。其實咧之前查過咧，喺網上面賣嘅話咧，呢隻虎牌嘅電飯煲咧應該可以賣到4-5千 yen 嘅，喺 Mercari 嗰度。咁不過咧睇下實體店嗰度係賣到幾多錢啦，因為咧 Mercari 嘅話咧，就算4-5千 yen 都好啦，你就要俾手續費同埋係俾運費嘅時候咧，其實最終利潤都唔係話特別高嘅啫，可能係。咁攞去店鋪度睇下幾多錢先。仲有就係呢一部加濕機啊，呢部係象牌嘅象印嘅加濕機，又係擺咗喺度冇用好耐㗎啦，係唔知可以賣到幾多錢咧？照拎去先啦，睇下幾多錢。如果唔啱價，再拎翻屋企咯，唯有可能放上網賣會貴啲都唔定。好啦，咁即係咧攞幾件衫、2個手袋、一盞燈、1個電飯煲同埋1個加濕機拎去實體店嗰度賣，睇下賣到幾多錢啦。希望可以賣到4-5千 yen 咁上下啦。好啦，執好啲嘢之後咧，就出發去賣嘢啦。不過咧去之前咧，首先帶大家去一個地方度行下先啦。我屋企附近咧係有櫻花睇嘅，我諗好多人都會知道啦。之前有同大家介紹過噶啦，係咁今年嘅櫻花咧花期相對比較長啊，所以咧屋企嗰啲櫻花樹咧都應該仲開緊嘅，係同埋咧今年咧因為花期比較長嘅關係啦，連同旁邊嗰啲鬱金香咧都開得幾唔錯啊。咁所以咧最近可以又睇到櫻花啦，同時亦都可以睇到呢個鬱金香嘅，係咁所以咧去買嘢之前，首先就同大家去睇下花先。眼前就係我屋企附近嗰個花田同埋係好多櫻花樹嘅嗰個地方，係啲鬱金香都已經開得好靚。咁頭先出嚟嘅時候咧，都見到屋企附近嗰條馬路咧係都幾多車，其實有少少塞車。呢個季節咧應該係會比較多人過嚟呢邊睇花賞櫻嘅，同埋今日係週末嘅時間。咁前幾日我哋都落咗嚟睇嘅，其實比前幾日開得仲更加靚啊！櫻花配埋嗰啲鬱金香嘅顏色。我哋幾乎咧每一日都會花少少時間落嚟呢邊散步啊！最近，哇，今日都幾多人啊！即係好難得，除咗可以睇鬱金香之外，仲可以睇到櫻花。嗰邊仲有啲櫻花樹，雖然就應該係落地花噶啦，已經係，不過都叫做係幾唔錯嘅。而家呢個季節，啱啱先今年呢個天氣嘅影響之下，就令到啲花期比較長啊！
嗰邊有啲小學生就組團過嚟係睇花，應該係小學生嗰啲媽媽朋友、媽媽 group。咁喺鬱金香花田旁邊呢邊係有櫻花睇嘅，有一辣櫻花樹可以參觀，去賞櫻嘅係。咁呢啲景咧應該都經常會喺日劇上面係會出現㗎啦。櫻花樹旁就有個棒球場，跟住有條小河啦，跟住就有條路徑，旁邊就係好多民宅。咁今日呢邊咧都依然係好多人，不過咧見啲櫻花樹咧都已經係差唔多係謝㗎啦，係出綠葉㗎啦，會係。咁今年咧應該都開咗成個幾兩個禮拜啊！呢邊啲櫻花樹。咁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如果一直有留意我嘅片，應該都知道大概呢個係咩位置㗎啦，係。咁我就唔想直接開名啦。有興趣嘅話，下年花期嘅時候可以過嚟呢邊參觀下啦。如果唔嫌遠嘅時候，好啦，鏡頭一轉咧，而家就嚟到屋企附近嘅一間係呢個回收店，叫做 Off House 啊。咁呢間 Off House 咧，佢係可以回收呢個衣服啦、名牌包包啦、家電啦，甚至乎係嗰個家私都可以回收嘅。係家私嘅話咧，如果太大件嘅話咧，應該係要打電話，跟住叫佢哋約佢哋過嚟拖車咁樣樣啦。係如果多嘅話，少嘅話可能就要自己搬過去㗎啦。係咁咧，就我頭先所講嘅嗰啲物品咧，就放咗2袋嘢擺喺車尾箱啦，希望可以賣到5000 yen 左右啦。攞住2大袋嘢。咁呢袋嘢都幾重下，其實就去呢間 Heart Off House 啊，應該話 Heart Off 嘅話咧，就可能另外買嗰啲樂器、相機嗰啲嘢啦。咁咧就攞咗2袋嘢入嚟鋪頭擺低咧，就攞籌就等佢去查定嗰啲嘢值幾多錢啦，同埋就喺間鋪頭入邊行下先。咁咧呢度有好多衫啦，其實睇落去咧啲衫都幾舊下嘅。其實如果呢啲都賣到嘅話，咁我拎過嚟嗰啲衫咧應該都賣到100-200 yen 啩，因為呢啲睇落咧幾百 yen 啫，爛溶溶又未話爛溶溶嘅，即係個質素就保持得唔係咁好噶啦，應該買翻去着幾次就應該都會爛。咁當然佢亦都係會有一啲相對質素比較好少少嘅，就會賣得貴啲啦。上面呢件嘢賣9萬幾 yen 喎，咁呢件應該係 vintage 嘅 T-shirt 嚟嘅。哇！呢啲咧絲襪嚟嘅，呢啲係絲襪。應該係未用過嘅，用過攞出嚟賣呢個都幾可怕。用過攞出嚟賣嘅話，應該就唔可以喺呢度賣㗎啦。應該係去啲成人店鋪度買啦，係會。大家會唔會抗拒着舊鞋咧？仲要着人哋嘅舊鞋？呢樣嘢以前啲人好中意講㗎嘛，即係哇着舊衫舊鞋點得㗎？但係日本人就相對上冇咁抗拒呢樣嘢，似乎。呢度仲有啲袋咧，以前嘅話咧。就都間唔中都會買下呢啲咁樣嘅二手衫、二手袋嘅係。呢邊就有啲玩具啊嗰啲嘢。之前細個咧會嬲阿爸阿媽買玩具，啲阿爸阿媽就會話嘥錢。咁但係其實如果有呢啲地方咧係有二手玩具，屋企嗰啲唔要嘅可以攞嚟賣，賣完之後攞啲錢你買新玩具嘅話，咁樣會唔會好啲咧？咁但係我識香港澳門就冇呢樣嘢啦，以前。呢度就有啲露營用品，露營用品嘅話相對應該比較貴啦，同埋呢啲打火機啊、戒指啊都會比較貴嘅。同埋我發現呢度咧都幾多外國人嚟到呢度買嘢喎，係。我哋呢邊個城市係應該會有一啲東南亞嘅人士喺度住嘅，都有一批。咁佢哋就可能會嚟呢度買衫買褲咁樣樣。我哋睇下家具嗰邊有啲咩買先。
我呢啲咧都幾多家具喎，呢啲櫃啊，咁大個組合櫃55,000 yen 啫喎。跟住仲有啲洗衣機啊、台凳啊嗰啲嘢。洗衣機嗰啲水喉管都可以喺呢度買到喎。家電小物。雪櫃，我記得我人生當中喺日本第一個買嘅雪櫃就係喺呢啲地方度買嘅，買一啲係一人用嘅雪櫃，就係呢啲咁上下 size 嘅雪櫃。以前一個人住嘅話，其實啱啱好噶啦，又唔會喺屋企煮飯。我呢啲嘢呢，應該都係未用過嘅。我諗可能係有啲人呢，又係好似阿外母咁樣啦，我屋企個外母。就係出去買嘢呢，買埋啲唔等使嘅嘢，又或者係唔記得咗之前有買咗，跟住就買多咗擺屋企，跟住就擺咗喺度一直冇用，攞嚟賣。因為嗰啲嘅話呢，如果你用到一半攞出嚟賣就賣唔到噶啦，你一定要係新嘅，全新未用過先至會收嘅。咁我哋上2樓睇下啦。2樓嘅話呢，應該係音樂相關嘅。2樓係 Hard Off 啊。Hard Off 同 Off House 又應該唔同嘅。哇！呢啲彈珠機都可以買返屋企嘅，5500蚊一部。咁就買好多啲舊嘅遊戲帶啊、game 啊嗰啲咯，同埋嗰邊就有一啲樂器啊。仲有呢啲應該係音響設備嚟嘅，都幾貴下。哇！呢個經典喎，近期嘅呢個焦點人物，呢隻係咩嚟嘅呢個？同埋呢度呢，有全套海迪啦，仲有呢個流星花園2都有啊，驚人！中活。即係一啲上咗年紀嘅老人家，臨走之前可能就要清理自己身邊啲物品，就可能會嚟呢度地方變賣，又或者係啲身後事、啲家庭成員幫佢賣走晒啲嘢啦。呢兩度就係我哋頭先拎過嚟賣嘅嘢啦，跟住隔離嗰啲就係其他人嘅。我發現其他人拎過嚟賣嘅時候呢，賣之前啊都冇乜點樣清潔嘅。我哋就有着略抹下啦，叫做係嗰盞燈，同埋嗰個電飯煲都有抹過嘅。呢度應該係有個 Tiffany 嘅紅酒杯，4000幾yen真係，仲要係未用過嘅添。我諗佢正價嘅話咧，應該過萬yen嘅，我諗會。咁呢一辣咧，其實如果用過嘅話咧，鋪頭係唔會收嘅，其實。要確實地係未用過嘅狀態先至會攞出嚟賣嘅。咁所以其實如果唔介意嘅話咧，都的確可以買到一啲正嘢嘅，應該係。跟住呢度就有啲名牌包包嗰啲嘢咯。好啦，翻嚟啦。咁咧頭先喺鋪頭入邊咧都等咗成30分鐘以上，係其實都等好耐嘅要。咁咧就最終咧等到個結果就係話咧，頭先我拎咗咁多嘢過去啦，可以賣到幾多錢咧？鋪頭就同我講就話有2000yen賣到2000yen啊，係。至於嗰2000yen係點嚟嘅咧？首先咧加濕機500yen，電飯煲500yen，盞燈咧佢就話因為查唔到係乜嘢。嗰啲電壓啊，唔知乜嘢樣式嗰啲嘢查唔到，所以咧就賣唔到錢。至於啲衫褲鞋襪咧，啲衫咧佢亦都話，因為啲
衫嘅品牌咧喺日本揾唔到，同埋有啲咧唔知係咩品牌，係啦，所以就冇錢嘅嗰啲。至於嗰個 NSB 嘅袋咧，因為有少少傷痕啊，應該話啲皮有少少甩色啦，所以係賣到900 yen 嘅，係唔知真定假貨嚟嘅嗰個。係，不過最終佢就賣到900 yen 啦。另外咧，仲有個袋咧就100 yen。嗰個袋咧，阿 P 太同我講話咧，其實係一個品牌有牌子袋嚟嘅，係嗰個阿咧，バッグなんというブランドでしたっけ？マーク・ジェイコブス。啊，係一個叫做有啲名氣嘅品牌嘅袋嚟嘅，係其實我屋企人俾佢嗰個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我屋企人咧用嘅時候咧，佢又將嗰個 label 剪鬼咗佢，就係因為剪咗咧，咁所以係冇錢嘅，係賣唔到出去嘅，係因為佢可以話俾你話你嗰個袋假嘅喎，係你拗唔到噶嘛，係即係呢樣嘢就算啦，100 yen 就100 yen啦，反正擺喺屋企都唔用嘅，其實都阿 Peter 又唔用嗰個袋，咁就係啦，最終就係2000 yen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就覺得咧，電飯煲同加濕機咧賣500 yen有少少唔係好抵咯，我覺得係，所以就拎翻翻嚟。至於嗰盞燈咧，鋪頭又話唔收嘅時候咧，要我哋攞翻走咁樣。咁加濕機、電飯煲咧之後，我哋諗住再喺網上邊賣啦，應該賣到幾千 yen 嘅可以係。雖然就花少少時間。另外咧，我哋因為盞燈咧，嗰盞燈就比較麻煩啦，所以就另外去咗第二間鋪頭，一間喺香港都有分店嘅嗰間 Second Street 嗰度買盞燈。咁結果咧，盞燈都係等咗30-40分鐘啦，最終就判斷就係盞燈可以賣到250 yen 啊，嗰盞 IKEA 燈。咁所以 total 咧，今日攞咗咁多嘢出嚟賣咧，係賣到1250 yen 嘅，真係。即係呢啲嘢都幾吃力不討好啊！又要等咁長時間，又唔係賣到好多錢。咁但係咧都有佢嘅價值嘅，即係呢啲鋪頭啊。因為咧有啲你唔用嗰啲物品咧，你要將佢當成垃圾處理咧，可能另外又要花錢咁樣啦。可能花嗰啲錢咧，仲貴過你賣出去嗰個價錢嘅係。咁所以寧願攞出嚟呢啲咁樣嘅地方碰下運氣，睇下賣唔賣得出，仲好過你自己要花另外啲錢去處理佢咯，係。咁同埋我發現咧，原來 Second Strip 咧就唔係淨係賣衫嘅，唔知香港嗰間係淨係賣二手衫啊，定係話可以賣埋其他嗰啲生活用品嗰啲嘢，我就唔知啦。因為我好少去 Second Strip 嘅，通常都去 Hard Off 或者係Book Off 嗰啲地方度賣嘢咁樣啦，係。同埋相對上咧，呢間 Second Strip 咧，佢入邊相對上比較乾淨咧，比起頭先我哋去嗰間 Off House 嗰度啊，係。同埋 Off House 咧入到去咧，因為唔知係咪因為多塵啦，同埋好多嘢啦，搞到入到去都周身痕咁樣，我覺得係感覺唔係咁舒服，係咯。咁不過今條片就講咗咁多先啦。大家對以上嘅內容有啲咩意見都歡迎留言啦。住喺日本嘅觀眾啦，你哋有冇咁樣係會出去變賣自己啲屋企唔用嘅生活用品呢？會唔會去呢啲咁樣嘅地方買呢？不妨係留言分享下你嘅經驗啊。係，今條片就講咗咁多先啦。中意影片記得讚好同埋訂閱頻道啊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